今時今日咧，要喺香港考個車牌咧，其實真係好難，等嘅時間耐咗好多啦，亦都唔係咁容易一 take pass 啦。但係每年咧都總有好多新嘅道路使用者加入呢個市場，咁佢哋總係要買一啲車嚟代步噶嘛。咁繼我早前介紹個 Honda Jazz 之後咧，咁都大受歡迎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又有另一部車推介俾大家，同樣噶啦，都係牌子靚啦，車價唔貴啦，襟用易揸，油鬼唔慳油，係咩車呢？就係 Toyota 嘅 Rectus。咁大概講少少歷史先啦。咁根據呢個維基咧 ，Rectus 嘅上代車型咧就係 Fun Cargo 啦。咁即係香港嘅 EcoVerso。其實你問我兩者就唔係話好大關聯嘅。佢嘅下一代咧，維基話係 Roomy 添，香港冇得買嘅。咁所以咧，喺我角度嚟講咧 ，Rectus 咧只係出過叫兩代咁大把啦，後繼係無人嘅，所以呢部車抵買，因為你永遠買到呢部二手車咧，佢都係最新款。咁至於點解呢架車叫 Rectus 咧？咁廠方都有一個幾簡麗嘅解釋嘅。咁R 咧就代表 run 啦，跑啦 ，RA 之後係咩咧？就係 activities 啦，即係運動啦。Tus 咧就係 S 喎，咁即係 space 咁嘅意思。即係呢架車咧又跑得，又好適合活動，又有空間啦。咁廠方亦都當佢係一部迷你 RV 嘅。嗰個年代咧SUV 咧仲未完全成行嘅。咁呢啲迷你 RV 咧就叫做有翻少少定位，有翻少新嘅市場啦。第一代嘅 Rectus 咧就喺2005年喺日本推出啦，編號就係 CP100啦。但係當時個代理咧唔知點解手腳咁慢啦，去到09年咧先至引入咗香港啦。咁香港咧就劃一配1.3公升嘅 engine 啦，87匹嘅輸出。咁共分成呢個優越版同埋豪華版。咁咩叫優越版咧？即係齋版或者 cheap 版啊。豪華版即係多啲嘢啦，其實都唔係好豪華嘅啫。咁一路賣，其實呢部車喺香港非常之好賣。中間推出咗好多唔同嘅版本，去到2016年咧正式畫上句號。而去到2010年咧，咁廠方咧亦都推出咗第二代嘅 Rectus 啦，編號叫做 CP120啦。香港同年咧亦都引入咗啦。咁今次咧 engine 咧劃一咧配1.5嘅 NA 啦，109匹嘅輸出，再冇咩優越版、豪華版啦，就改名成呢個 Rectus Young 同 Rectus Verso。咁即係 Rectus Young 即係普通版啦 ，Rectus Verso 即係豪華版啦。延續上一代精神，其實都唔係好豪華嘅啫。而去到2013年咧，第二代嘅 Rectus 咧，亦都有少少 minor change 啦。咁一路賣到2016年咧，咁Rectus 嘅朝代咧正式壽終正寢，後繼無車。Rectus 咧係廠方高度重視嘅型號啦，所以喺日本推出嗰陣咧，佢哋都揾咗好多女明星幫手做勢宣傳啊。第一代咧就係揾咗綾瀨遙啦，同埋呢個吉高由里子。第二代更加揾嚟新垣結衣 BB 啊。至於香港方面都唔輸蝕喎，就喺2014年佢哋代理拍咗條咁嘅宣傳片喎，用意何在呢？先前已經講過啦，關於 Rectus 嘅版本咧係相當複雜嘅，就以第一代為例啊，有豪華版同埋優越版啦。豪華版多咗啲咩嘢咧？豪華版有 Keyless Go 啦，有恆溫冷氣啦，有空氣過濾啦，有 Auto 頭燈啦，有原裝嘅晶片防盜啦，同埋據聞咧倒車嗰時咧個倒後鏡咧會喐嘅。但係咧市面上咧有好多水貨嘅第一代充斥喺市場嘅，.3又有，.5又有，而且日本嘅版本咧一樣咁複雜。簡單俾個 tips 大家啦，見貨買貨啦，你見到嗰架車有咩設備就係咩設備啦。去到第二代嘅 CP120系咧，哇，仲複雜，一樣有大量嘅水貨喺市場充斥着啦。咁我會主攻講呢個行貨嘅。咁去到2013年嘅小改款咧，就多咗一啲重點嘢啦，連名都改埋啦。原本嘅 Rectus Young 同 Rectus Verso 咧，中間加咗個 Plus 字，叫 Rectus Plus Young 同 Rectus Plus Verso 喎。主要加入咗啲咩咧？全線咧就加入咗一個停車熄匙嘅功能啦。據聞咧就比舊款
慳油嘅，從18.8 km/L 咧提升到20.7 km/L， 哇，計落非常之慳油。講少少豪華設備啦 ，Plus Verso 嘅版本咧就有呢個自動嘅頭燈啦，大面板嘅輕觸音響啦，有隻尾翼仔啦，要求高嘅買家咧仲可以加埋呢個本地加裝嘅皮籠，仲有單色同雙色嘅揀添。而去到2014年咧，代理咧引入咗一個叫所謂日本本土 JDM 版啦，咁主要咧就係個鬼面罩就V 型嘅設計啦，頭燈又有少少唔同嘅圖案啦，變咗 LED 嘅日行燈啦，尾燈亦都換咗 LED 啦，咁啊車身顏色咧亦都多咗好多選擇嘅。而我哋今日咧介紹呢部咧就屬於第二代嘅前期型 Rectus Verso 啦。咁啊，當年嘅車價咧大概係17萬鬆啲左右啦。因為當時咧仲有呢個香港嘅環保私家車稅務優惠嘅。你見到呢個貼紙咧，亦都驗證咗佢嘅身份，佢係一部行貨車啦。咁剛才咧亦都講漏咗嘅，兩代嘅 Rectus 咧車身嘅長度同埋闊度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咧高度咧係唔同喎。第二代矮啲嘅，矮咗55mm喎。咁但係咧 Rectus 嘅車廂咧係呢架車嘅賣點嚟，入去睇睇。咁啊，揀得 Rectus 咧就貪佢實用性啦，後座嘅實用同空間咧，絕對係呢架車嘅賣點。因為坐落去咧，個 legroom 咧係超越呢架車嘅 size 啦。Headroom 咧就算第二代矮少少咧，都冇乜大問題。咁啊，雖然闊落啦，但係都有少少瑕疵嘅平車嚟㗎嘛。例如你會發覺後座冇中央手枕啦，咁坐中間嗰個乘客咧，亦都要用嗰啲從天而降嘅戒頸式安全帶啦，咁啊唔係咁舒服嘅。幸好咧佢個尾箱容量咧都係好闊落嘅，正常已經有429 lit 啦，咁啊透過呢個6/4翻接咧就可以擴充到1388 lit 啦。佢嘅翻平方法咧亦都簡單嘅，椅背有個拉抽，咁啊好輕易翻到啦。你喺尾箱入嘅話咧，兩邊咧亦都有個手抽，一抽咧兩張凳都會反低。以 Toyota 嚟講，非常之實用。第二個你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始終呢啲車都唔係啲貴價車啦，用料一定係膠㗎啦，唔會高級㗎啦。咁啊，雖然咧後座嘅 Rectus 門咧，咁有啲叫假皮喺度啦，但係你見到咧成幅都係膠，咁樣衰之外咧，佢好容易咧俾一啲硬物啊、指甲啊咁啊刮花到嘅。咁依架車咧亦都有啲戰損嘅痕跡嘅。但係咧依架車咧亦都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賣點啦。如果你揀 Verso 豪華版咧，你個頭頂咧就有一塊非常之大嘅全玻璃天幕啦。廠方就講佢有59寸啦，應該係斜角度嘅。咁你抬頭望到大概面積咧就好似一部Samsung 嘅55寸電視咁大啦。咁畫面咧睇你當時嘅景色啦，4K、8K 咁黑位嗰啲，你到時自己再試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比而家嘅 Tesla 先進好多，因為呢塊玻璃天幕咧係有太陽簾嘅。咁你怕曬嗰時咧，你咪閂咗佢啦，仲要係電動嘅添。有眼你睇㗎啦，空間咧都我坐落去都尚算闊落啦。咁如果你若然想要個車廂效果影出嚟好啲嘅咧，有啲辦法揾啲細粒啲嘅。咁啊，講到前座啦，咁啊以呢部2011年車嚟講咧，喂個保養咧尚算係非常之完美喎，起碼坐緊呢張肯定唔係真皮嘅凳咧，喂仲係冇任何爆啊殘嘅嘢喎，咁反而咧呢個廠方號稱原裝真皮嘅軚盤咧，就經唔過時日嘅洗禮啦，咁啊出現咗好多皮嘅爆裂啦。咁據聞呢個咧，亦都係 Rectus 嘅通病，咁所以呢位車主咧，亦都包咗一個軚環套上去啦。咁我好鬼憎呢樣嘢，搞到個手感咧好鬼粗，好似攞住一碌發牙一幅腸咁，我唔中意嘅。咁據聞咧，呢個所謂嘅真皮波棍頭咧個皮咧，亦都係好容易爆開嘅。咁大家揀嗰時小心啲啦。咁至於設備方面咧，咁
基本本啦，話豪華版真係唔豪華，但係呢個版本咧已經有 engine start stop 啦，有呢個叫當時高級嘅撳掣式恆溫冷氣啦，有本地加裝嘅輕觸式面板啦。咁儲物方面咧，我覺得係有心嘅，起碼乘客席嗰邊咧上下嘅儲物櫃都開得啦，中間咧有4格咧就所謂嘅杯架啦，咁啊前邊可以擺2杯飲品，後邊可以擺大量嘅散銀啦。呢個車主亦都係咁做嘅。仲有啲咩設備係照料到駕駛者呢？咁例如呢個波棍啦，就係比較高級嘅蛇形操作啦，亦都有軚盤轉波撥片啦，有個 sport 掣啦。呢個車都有個 sport 掣，我都幾驚訝嘅。至於呢架車揸落去會係點呢？咁我哋試車再講啦。佢有啲咩通病啊？市場價格啊，一次過交代。上次我推介人買 Jazz 啦，咁原因就因為車價平啦，咁其實以車仔嚟講咧，佢都算叫做玩得下嘅。咁 Rectus 咧都係平㗎啦，但係佢就唔好玩嘅，係玩空間同玩實用性咯。咁呢架車咧用嘅 engine 咧就係耳熟能詳嘅1.5 NA 啦，109匹啦，14.0 kgm 扭力啦，透過呢個CVT 波箱做前轆驅動嘅。咁呢個版本咧就有塊撥片俾你作7速嘅加減啦。咁啊勉強叫過下手癮啦。咁作為一架新車價都係嗰10幾萬嘅車仔，對於嗰個 ride 咧就真係唔好太大要求，因為始終即係唔係啲高級車，佢唔會做一啲咩好高層次嘅隔音。其實呢副偈咧本身咧就唔係嘈嘅，但係奈何咧呢架車嗰個隔音物料咧就冇乜嘅。咁你會喺行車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呢架車，咦有啲鬆散，有啲 green 個能搖嚟搖去嘅感覺。你試10架咧，10架都有㗎啦。我嗰陣時試新車都有㗎，但係你話係咪好嚴重？又未算話非常嚴重，未至到去到討厭嘅階段。唯獨是咧，即係依架車你去踩嘅時候，佢幸好啊有轉數錶㗎，咁你就會聽到呢個效果，佢就喺度但係架車又唔多喐嘅。咁尤其是嗰4000轉之後啦，呢種感覺就會更明顯啦。其次就係你會見到有大量嘅風聲啦，因為呢架車個外形你都知個風阻都係高，咁你會聽到風噪，你會聽到路噪。但係你話純粹講力度咧，呢架車嘅力度係夠嘅，即係譬如一個小家庭，甚至你1-2個人去揸佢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好尷尬嘅。唯獨是上斜嗰陣時咧就效果咧就會大打折扣啦，尤其是你 full load 嘅時候上斜啦。咁係佢係有個 sport 掣嘅，咁呢個 sport 掣純粹咧，只不過係會改變佢嗰個波箱轉波嘅時間啦，甚至喺 D 波時拉到高啲嘅轉數啦。但係換來嘅效果咧，咪就係咁呢種咧係真係好令人氣餒唔舒服嘅。咁我覺得呢個 sport 掣咧冇乜必要唔好撳啦。咁你平時 normal 模式行車，享受下一啲低嘅油耗，佢而家20點幾 km/lit 圍起上嚟都係1蚊鬆少少，你加埋折扣輕輕揸under 1蚊1公里咧係不是夢嘅。即係純粹喺樂趣嚟講就冇㗎啦，所以你見到坊間甚少嘅 Rectus 係會改喉啊、改避震啊、改 brake 啊、改啲大拎啊，改嚟都嘥氣，冇意思嘅，真係改嚟。原裝車最好。Toyota車嘅好處咧就係襟矛啦 ，Rectus 咧亦都不例外嘅。咁我先後問過好多個車房啊，發覺呢架車喂真係冇乜嘢壞嘅，大部分我問啲車房喂有冇嘢通病，我冇嘅喎。咁啊大部分都係點講咧？入油啦，勤啲換油啦，換下風格啦，睇下啲 brake 啦，睇下啲胎啦，咁就行得㗎啦。咁一般嚟講，20萬公里內肯定都唔會有啲咩事㗎啦。咁但係都有一啲通病嘅。咁譬如我講咗剛才嘅軚盤甩皮、波棍頭甩皮啦。咁其次咧就係譬如我哋而家試呢啲豪華版本有大天幕咧，
就一定要注意嗰個膠邊有冇老化，因為嗰條膠邊係經過長期嘅日曬之下咧，佢可能會硬化。過往曾經出現過漏水嘅情況。其次咧就係嗰個遮光簾嗰個操作，你睇下暢唔暢順？佢唔係常壞嘅，但係萬一出現唔暢順嘅時候，你要整呢個窗簾咧，係非常之麻煩，成個天花要拆零件都貴嘅。另一樣嘢咧就係佢都係一般車嘅通病啦 ，ABS 泵啦要留意啦。佢唔係貴嘅，不過咧嗰個人工就比較麻煩，因為佢 ABS 泵咧裝咗喺一啲好隱蔽嘅位置喺個電池之後邊嘅，我哋影都幾乎影唔到。咁你拆好多嘢先至搞得掂，但係呢個都係唔常壞嘅。咁零件咧係非常之平嘅，簡單講一隻原裝嘅brake 碟咧8嚿水都搞得掂㗎啦。皮400蚊左右啦，零件你要全新嘅雜廠嘅二手嘅石崗錦田乜都有，大把任君選擇。咁其實好襟拗嘅呢架車。咁講埋個市價啦，咁市價前期版咧大概咧就3萬蚊有找啦，平起上嚟可能2萬蚊都買一部，視乎係咩版本啦、行水啦、condition 啦。而後期版咧就會貴少少啦，就會大概3萬5蚊至到8萬蚊左右啦。咁亦都係要視乎版本啦。咁我俾個 tips 大家咧，就係依架車咧嗰個由於香港賣得太多，亦都有太多嘅水貨輸入，嗰個盤源咧係非常非常之多，基本上你可以當新車咁揀，去揀設備，去揀顏色。咁我俾大家嘅 tips 咧，就係買呢部 Rectus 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太心急啦，真係睇到啱晒心水、中意嘅，你先至博取都未遲。唔怕㗎，呢架車大把選擇。咁我點解會推介呢架車？咁剛才都講過啦，咁真係新手必合啊！你撞咗任何嘢又唔會肉赤，佢又慳油啦，我嚟載下屋企人冇問題啦，一條友揸又冇問題啦。你唔好高轉，唔好劈就得㗎。就算你係一個新牌，佢個體位好方便。你一個女仔熬青啊，好驚青啊，你又唔使擔心，佢泊位好容易。咁啊5米以下嘅迴旋半徑，咁啊好輕鬆扭軚。咁仲有個 tips 就係譬如依架車咁，佢原裝個面板咧都跟到而家啦。咁去到咁多年之後咧，佢嗰個車 cam 咧亦都開始有啲白內障啊，咁唔係好清啊。咁啊，我建議換個機頭啦，換啲有 Apple CarPlay 嘅啦，換埋支 lens。花費有限，但係換來嘅效果會好好多咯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有冇再有啲10萬蚊以下嘅心水推介咧？咁我會積極再揾嘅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LS 我哋啦，咁撳埋旁邊嘅鈴鈴啦，咁啊有新片會通知你哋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